伊節班 All You Can Eat 係一個日式嘅任食嘅餐館嚟嘅。各位網友大家好啊，歡迎大家又再進入我追風一族嘅頻道。我哋事不宜遲，其他嘅嘢我哋就唔多講啦。喺呢度大概都有1年時間冇嚟呢度幫襯啦。我記得呢個視頻之前係舊年大約係5月份又嚟過呢度食過晚餐，想對比下今日同1年前嘅晚餐有咩區別先。佢今次好似多咗中式嘅食譜啊，因為上次唔係我點餐，如果有網友知道可以評論區留言，佢係咪一直都有中式嘅食物？OK，anyway，嗱，剛才我就 show 俾大家睇係廣東炒麵啦，嗰個麵呢炒得都幾脆㗎，尤其鍾意食爽脆嗰啲人士嚇。但係個汁就好似偏多咗少少，但係材料係十足嘅，同埋好味。剛才大家都睇到我有點咗嗰個生蠔嚟食㗎啦，放啲檸檬落去呢，好夠味。因為本身生蠔都有海嘅鮮味同埋鹹味，所以我係冇其他汁嘅。暫時感覺每隻嘅生蠔比拳頭細少少，比雞蛋大啲啲。其實應該係最 perfect 㗎啦。同埋呢，佢每隻生蠔都好飽肉啊，細細隻，將啲肉全部包滿晒入邊，又多汁。師傅燒到個生蠔嘅生熟程度啱啱好，唔會話感覺有啲韌。現在嘅時間大約係晚上7點鐘咗緊啦，已經個廳面全部坐滿晒人㗎啦。佢啲壽司呢份量唔係好大，就任你嗌幾多個咯。不過呢，生蠔呢，佢指定最多係4個㗎。OK， 依家到呢一碟就有刺身啦，好多品種。呢度嘅魚生刺身幾乎全部都俾我哋嗌齊晒喺度。先試下啲魚生刺身先，因為太多品種魚啦，逐件試嚟，慢慢試，好新鮮同埋好鮮甜。牛油果壽司又細件又健康，牛油果係超健康㗎啦。中式炒蝦球，啲蝦又係大大隻，西蘭花炒到碧綠，仲有嗰啲雪豆紅蘿蔔喺度做配搭。先試下嗰啲蝦先，啲蝦好爽，啲甜豆又係好新鮮，好爽脆。師傅炒到個蔬菜啱啱好，好爽脆，同埋呢啲芡汁又唔會話太多。佢個份量雖然唔係好多，但係你可以繼續再嗌，所以我哋毫不猶豫又再 order 多一個。臭刀魚之前嘅鏡頭已經係 order 咗一份㗎啦，依家又再 order 多一份，因為佢係燒到呢外脆內軟滑，配埋啲檸檬汁，真係錦上添花，劈晒啲魚嘅腥味。最鍾意咁嘅就餐形式啊！慢慢 order， 慢慢食，然之後份量又唔係好多，仲要每次上嚟都係熱辣辣嘅，天婦羅番薯啦，同埋個燒魷魚都好好味啊！你睇下，已經 order 咗成台嘢啦。日式烏冬麵佢配有少少海鮮啦，蟹柳同埋蝦啊，係我專登 order 嚟今晚試下佢哋嘅烏冬。嗰啲湯底啊，個人感覺應該有少少似啲麵豉湯底，但係烏冬好爽脆啦。然之後嗰啲蝦啊、蟹柳啊，同埋西蘭花都好新鮮。呢一個三文魚同埋日式蒸蛋都好搶眼球，見到佢即刻就想食下。大家睇到啊，哇！啲蒸蛋真係超滑，好燉啊，同埋熱辣辣㗎。攤凍佢少少嚟食，就感覺佢個蛋香味同埋超滑。蝦餃都唔例外啊，同喺粵式茶市點心冇乜區別。呢個牛仔骨都係啊，哇！一啲肥肉都冇。小籠包啦，哇！一下子上咗好多上嚟。睇佢層皮呢，好乾澤，再夾起佢試下添。韌度唔錯，感覺佢入邊好似有好多湯水喺入邊，好聚手啊！小籠包又係要攤凍少少嚟食啊，入邊好 juicy，好多汁都走晒出嚟。睇嚟我今晚食咗好多不同品種嘅壽司啊！一個品種食一個，什麼鰻魚壽司啦、牛油果壽司啦、三文魚刺身壽司啦。
OK，依家輪到食牛仔骨啦！啲牛仔骨俾大家睇下先，絲絲正正，一啲肥油都冇，師傅煎到兩邊顏色啱啱好，同埋一啲焦嘅感覺都冇，夾起上嚟呢，好有彈性，再咬落一口啊，好嫩滑啊！好多時喺超市買嗰啲牛仔骨咧，好肥㗎，呢一個牛仔骨超值得食，同埋推薦俾大家，三文魚都係唔例外啊！煎到佢又唔會話好柴好滑，睇嚟今晚嘅魚生刺身我都係包攬晒所有嘅品種，食到都唔知道邊隻魚打邊隻魚啊！總之就係新鮮啦。日式燒意大利瓜好精緻薄薄咁，仲有一樣嘢值得推薦俾大家嚟試下，就係呢個日式魚米茶啦。先前呢，我哋一開始呢，佢係俾冰水我哋嘅，點知我哋又想試下佢哋嘅魚米茶，哇！原來好正，變咗呢，成枱啲人都係飲魚米茶，個個都唔要冰水啦。牛仔骨真係超正啊！哇！一連食咗好多嚿，都數唔清楚啦。我哋 order 咗幾個牛仔骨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呢？同一樣嘅材料，佢係不同演繹不同嘅壽司材料。我個人感覺都係差唔多㗎啦，但係佢嗰個演繹嘅過程中千變萬化，變咗係好吸引。OK， 呢一 part 呢就係可以自己攞㗎啦，就唔使用 order 嘅。上一年我嚟呢度食都係咁上下，呢啲材料差唔多啦，食嘅嘢啊，蝦啊、墨魚啊、冷盤沙律啊，然之後佢前邊有好多梳士喺度，都寫晒啲名俾晒你自己配搭。我呢就見嗰啲生菜咁新鮮，我就嗱嗱聲攞咗一碟啲生菜，配咗求其一個梳士。到呢個係 dessert 啦 ，dessert 又係我記得同去年我喺呢度影嘅差唔多，大同小異。不過呢就最欣賞佢係細細杯，唔使你食好多，又唔好浪費啦。然之後嗱，佢啲 dessert 旁邊都有晒嗰啲名喺度㗎啦。不過水果就得一樣咋，到呢度係 soup， 我見佢好似得2-3個 soup 喺度呢，所以我就冇攞啲湯嚟試下，因為一嚟唔想浪費啦，你如果唔係好想食就最好唔好打開個蓋啦，所以冇影到俾大家睇下。最後呢個甜品上場啦，就係炸香蕉啊！一個 order 有6件，啱啱好一人一件，但係炸香蕉最 perfect 就係配抹茶雪糕啦，又香又滑。好啦，食飽飽啦，準備要埋單啦。溫馨提示啊，大家好似我冇講呢個 location 啊，佢個 location 就喺 Highway 7 and Main Street Unionville 嘅西南角嗰個 Plaza 嗰度。如果有興趣嘅網友可以嚟呢度試下。溫馨提示大家啊，佢係講明係用餐時間個半鐘嘅，所以一到咗個半鐘呢，佢就喺度同我哋提醒我哋last call。但係呢，我個人認為我哋個半鐘都還可以啦。個個都食得飽飽嘅，又唔會話好趕，佢上餐嘅速度都幾快。張單我哋係6個人嘅，然之後佢話俾現金呢有900支嘅，佢硬掘差除咗你15%，但係佢單最下低嗰度呢已經有12%服務費同埋15%服務費不等，個單個 total 已經將個15%撥咗上去。lunch 同埋晚餐嘅價錢係唔同嘅，有興趣嘅網友如果想嚟，先打咗佢嘅電話聯繫下，問清楚你自己嘅具體就餐時間。OK， 如果大家鍾意我條片都係嗰句啦，記得 like share subscribe， 我哋下集再見，bye。